Hello，大家好，又嚟到職業拳手嘅時間啦。咁今日係7月23號，咁啊，淨有 exactly 一個禮拜咧，就係呢個期指結算啦。咁今次要講嘅嘢咧，就係一啲叫做股票期權嘅轉倉策略啦。咁點解淨係講股票期權咧？因為指數就有少少唔同嘅，咁同埋咧，即係有好多朋友咧都有玩下啲股票期權啊。咁但係咧，就最近有位朋友咧就喺轉倉嗰度咧就有啲麻煩啦，咁就有啲手忙腳亂咁啦，咁所以今集咧就希望可以俾大家提供一啲少少嘅 tips 啊，即係究竟即係如果要轉倉嘅話咧，要注意啲乜嘢啦嚇 ，OK， 或者有啲咩策略啊可以揀啊咁樣啦嚇。好，咁啊事不宜遲，我哋立即開始我哋嘅節目啦。咁首先講翻免責聲明先，以下所提到所有嘅期權策略啦、股票號碼啦，或者股票嘅英文字母啦，都唔係一啲投資建議嚟嘅。咁如果你有咩疑問嘅話咧，就請諮詢翻你相熟專業嘅顧問嘅意見啦。咁同埋咧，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 comment 同埋 share 啦。好，咁啊睇翻過去個10大沽空股票嘅情況先啦。咁就17號咧就應該係禮拜五嗰日啦，就係南方恒生科技咧沽咗88億9啊，都幾多啊。咁另外盈富基金咧就係84億9啦，都算係一個高水平啊。咁另外2828就43億4啦，騰訊26億4，中芯就25億8，小米24億多啲。咁阿里巴巴咧23億3啦。咁啊，南方海力士咧，哇，真係跌到一仆一碌啊！咁就如果我冇記錯咧，佢差唔多由即係接近200蚊咧嗰啲位咧，就碌到落嚟咧，就剩翻40零50蚊。咁啊，總共冇咗7成幾啊。OK，咁就咁啲空軍咧都食到舐舐嚟㗎啦。咁即係，但係咧即係嚟到呢啲位都仲有啲嘅沽空啦，未退得晒啦嚇。OK，即係會唔會即係再食過翻尋味咧？就即係睇個勢就，如果以呢個數字嚟睇咧，就唔多噶啦。嗱，咁之前嗰啲即係百幾億啊，嗰啲都經常都見到嘅南方海力士。咁啊嚟到呢位就先，你話60蚊到啦嚇，今日都升咗8%，嗱即係係啦8.5%啦。咁就個沽空嘅勢頭咧就弱咗好多噶啦嚇。好，美團就9億7啦，快手就係9億4。呢個係禮拜一嘅沽空情況啦，就盈富基金29億3啦，比之前嘅少咗。南方海力士又上翻嚟喎，真係食過翻尋味啊！就27億6，阿里真係就好奇怪喎，即係26億9又唔算升得好急嘅股票，但係即係咁多沽空嘅。中芯國際就20億3啦，騰訊18億8。都算係正常比水平啦，即係比平均略低啦。2828就15億8，小米12億3，哇咁殘都仲要沽啊！華虹宏力咧就12億多啲啦，長飛光纖就10億8，南方恒生科技咧，哇出奇地少啊，得7.6億，平均有60億嘅話，即係縮得好緊要啊！即係呢一下。好啦，22號就哇忽然間出現咗大沽空。就即係琴日啦，琴日應該係個跌市喎，咁跌市就沽空急，就可能咧都係比較麻麻地嘅呢個現象咧，即係跌咗200幾點，但係104億嘅沽空啊，咁啊要留意下啦。咁就反映到可能即係個市況咧都係比較弱。咁今日咧雖然反彈咗318點啦，但係你睇翻22號嘅數據咧，就似乎都係偏弱少少嚇。咁南方恒生科技就76億8啦，咁騰訊就急升咗上嚟啊！琴日跌成30幾蚊喎，咁都照懟你喎，即係50億個沽空喎，都比平均多好多。咁雖然今日咧就反彈翻啲啦，咁但係就都比較奇怪，即係跌沽空升咧都係唔係太好，即係過往嘅經驗都係咁。2828就36億5啦，南方海力士就28億6啦，都仍然係強勁嘅嚇，即係排頭5位嚇，有成28億幾啦。
阿里巴巴27.5億啦，中芯國際16.1億，紫金礦業嘅13.5億啦，紫金黃金兩隻紫金同時上榜啊，就13.4億嘅，小米咧12.4億。好啦，去到啱啱出嚟嘅數據啦，就主板沽空咧就445.6億啦，就全日成交唔多喎，雖然升咗300幾點咧，就2335億，沽空比率19.08%，都算係一個中等偏高嘅水平。有咩沽空嘅股票啊 ETF 咧？南方恒生科技62.1億嚇，就算係高啊。盈富基金咧就稍為收斂咗啲，但係都算係高喎，我覺得34億幾喎。2829億2啦，南方海力士就稍為收斂咗啲啦，14億多啲啦。騰訊13億7，紫金咧就11億2啊。點解成日都出現嘅紫金啊？咁對於黃金係咪真係有啲睇淡嘅情況咧？咁啊唔係太清楚，因為我都唔係話好多留意黃金呢邊嘅嚇。好啦，美團咧就10億9啦，咁中芯咧就10億3，阿里咧就18億5啊，咁就華虹比較7億多啲嚇，就好啦。咁我哋睇翻今日要講嘅題目啦，咁就係股票期權嘅轉倉嘅策略嚇。咁好啦，即係今日咧就已經係23號啦，咁就通常有啲朋友咧就會早啲轉倉啦，有啲就會遲啲啦。咁我就覺得咧經驗講咧就早好過遲嘅嚇。咁同埋咧即係最好有啲睺到啲好嗰啲價咧，就應該要轉噶啦嚇。咁遲有遲嘅理由嘅，遲咧就係話都橫掂都係啦，咁食多啲時間值啦。OK， 但係咧如果你去到月尾咧碌翻晒落嚟咧，咁其實咧反而食嘅時間值咧就越少。早咧即係如果價啱好似今日升咁樣樣咧，如果你做 short put 咧今日升咧早咧就會係着數嘅。OK， 即係食嘅時間值咧反而會係多啲啊。OK， 咁因為咧個價咧會比較近啲現價啊嘛個原因啦。但係如果你離現價好遠咧，又唔同咗噶啦。好啦，咁就喺香港市場咧操作即係股票期權嘅轉倉咧咁除咗到期日啦或者價差咧嘅考慮因素，咩係價差呢？個價差就係話你現價同個行使價咧，即係究竟爭幾遠咯嚇。咁我一陣間會有個例子係用翻騰訊去做嘅，即係譬如騰訊收市報445蚊啦，咁如果呢個行使價係450啦，或者係460啦嚇，咁都比較易做啲嘅。咁如果係即係再高啲咁即係有啲可能500蚊啦，即係 short put 咁咧嗰啲就開始有啲難噶啦，即係轉倉嗰啲咧就可能即係擺到比較接近到期咧或者即係你睺佢升上去嗰下咧去做咧就會比較容易啲嘅。好啦，咁就咁個流動性咧都有關係啦，即係邊啲日子會係成交，即係啲期權嘅成交比較多，通常就係結算之前嗰2-3日啦，即係都個轉倉活動咧都係最頻繁咁即係去到4至5日咧，可能你要等一等咯啲價。OK， 好啦，咁要注意係啲咩咧咁到期日同埋最後交易啦，咁即係做開都一定知噶啦，香港股票期權咧。就係每個月份嘅最後交易日嘅前一日結算啦，咁咁指數都係一樣嘅好啦，咁投資者咧就要喺之前完成轉倉啦，咁如果唔係就會強制結算，指數咧就會係現金結算啦咁如果係股票期權咧就用股票去結算啦好啦，咁轉倉方式咧就即係分開落單啦，咁聽講有種方法咧就可以一齊落單嘅，但係我就暫時揾唔到資料OK 咁一齊落單又係咩咧？就即係平同埋開咧同時進行OK， 咁就可能即係要睇一睇點做先得。我就未試過如果有啲朋友有試過，或者可能有啲證券行嗰啲系統咧有 support 呢樣嘢咧都唔出奇嘅。但係咧我就覺得就算你有自動咧，都係分開落單好啲，因為你唔知道佢俾嗰啲咩價嚟噶嘛。OK 咁但係咧個手咧就要快咯即係盡量做到
自動落，即係人手落單就好似自動落單咁咧，咁啊最理想。尤其是即係近貼價嗰啲咧，更加要爭取時間。好啦，分開落單啊，先平近月，再開遠月啊。OK， 咁啊靈活性咧就高嘅嚇，但係就有啲時差風險咯，或者我哋叫做甩價嘅風險啦嚇。OK 嚇，咁我嘅即係建議咧就係即係你平咗本月倉之後咧，就最好立即咧就開下月倉啦嚇。咁就以免啲價咧我哋叫走甩咗啊。咁我哋有時即係轉倉嗰陣咧都會有機會會走甩嘅啲價。OK 啊，咁咩係叫甩價咧嚇？OK， 咁啊甩價嘅意思咧嚇，我唔知出邊啲人點叫，但係呢個我自創出嚟嘅 term 嚟嘅啊。咁就係譬如啊喺個 short put 咧，即係平咗倉之後咧，股價如果上升咧，我哋就叫甩價。OK， 即係平倉嘅意思咧，就其實即係你差唔多等於你沽出嘅股票，咁你沽出咗咁咪升啊，咁你咪蝕咗咯嚇。OK 嚇。咁就如果你係升咗嘅話，再開下月倉咧，就會係出現有啲虧蝕嘅嚇。OK， 咁即係正如你沽出股票之後咧，個價格不斷升嘅情況一樣啦。OK 嚇，咁啊升咗就即係賺唔到嗰啲錢咁解咯嚇。好啦，咁就轉倉有兩種嘅，咁第一種咧就叫等價轉倉啦嚇。OK， 咁就即係近月嘅行使價咧嚇，同埋下個月嘅行使價咧，都係一樣嘅，我哋就叫等價轉倉啊。OK， 咁咁等價轉倉有咩好處唔好處咧？咁個好處咧就係你可以賺比較多嘅時間值啊，但係咧接貨風險增加咗，即係話如果你要接貨咧，你個價咧係高咗咁解咯嚇。OK， 好啦，咁如果我係貼價嘅話咧，咁有個好處咧就係有個叫價外轉倉啦，即係個行使價以外啦嚇，咁就以 short put 為例咧，就係係低啲嘅價啦嚇。OK 嚇，咁啊近月嘅行使價咧嚇就高於下個月嘅行使價啦嚇，就叫做價外轉倉啦嚇。OK， 咁啊要高幾多咧嚇，或者係幾多嘅價外咧？咁通常大過或者等於一格咧，一格即係幾多？一格譬如騰訊依家咪10蚊一格咯嚇，咁阿里巴巴可能係5蚊啦，或者2個半啊嗰啲叫做一格咯嚇。OK， 咁因為大過一格，或者即係如果大量可以大兩格咧嚇，好似騰訊一陣間嘅例子咧係可以大兩格嘅騰訊咧。OK。咁就20蚊啦，咁啊叫兩格啦。OK 咁就最好啦。咁就最理想嘅行使價咧，就當然咧係能夠完全對沖上個月平倉嘅支出咧。咁就可以即係將個風險咧大咁撳低嚇。咁一陣間有個例子俾你睇翻㗎。OK， 咁至於你要採取邊個策略咧，就視乎你咧，你係想收期權金啊，定係淨係想接貨啦嚇，嗰個策略咧，嗰個寬鬆度咧嚇，咁其實係好高嘅嚇。好啦，咁啊就個例子就係咁啦嚇，呢度仲有張 slide 啊。OK， 講埋呢度先講例子啊。OK， 咁啊最佳轉倉時機就建議喺到期之前3至5個交易日之前啦就進行嘅。OK， 咁啊流動性會比較高啲，同埋咧就如果你拖到最後一日咧，咁即係可能有機會啲莊家又唔出價，咁可能啲人又轉晒倉啊，又已經做晒嘢啊，咁你即係會有一個機會咧，會面對可能有少少蝕價嘅風險啦嚇。OK， 同埋咧你最後一日做咧你即係可能坐低成日，即係要等啲靚價咁樣啊，等嚟等去都等唔到咧，去到最後一刻咧，即係3點半啦，都未轉到倉咧，咁你就可能會開始咁覺得你有啲手忙腳亂㗎啦嚇。OK 好啦，咁就我諗有啲風險嘅嘢要提醒翻大家啦。咁即係轉倉咧，都會有風險嘅。第一個就係話唔記得咗啦。OK 咁唔記得咗咧，咁就合約到期咧就會自動平倉啦。而股票要接貨啦嚇，咁指數就要即係現金結算啦嚇。OK， 咁最近都有啲 group 咧，都參加啲 group 咧，都有即係討論啲期權嘅嘢啦嚇。咁原來咧即係好多即係
尤其是啲期權新手啦，就好擔心啦，就話要接貨，即係經常都有啲問題啊，即係會唔會咁樣會唔會接貨啊？又咁樣會唔會接貨啊？咁其實咧就我又覺得咧，即係唔需要太過擔心呢樣嘢。嗱，咁你當然咧第一樣嘢你要同你自己嘅證券行咧溝通下先啦。OK 咁因為咧即係好多朋友咧就戶口未必夠錢咧去接呢批貨啦 OK。但係咧，其實咧你要同證券行溝通下啦 OK，咁即係可能每個兩間證券行咧會有少少唔同嘅都未定啊，我唔知啊，因為我唔係間都話十分之熟悉嘅。OK，咁我做開嗰間咧就係咁啦 OK，好啦，你接咗啲貨翻嚟，其實咧啲貨就喺度啦。咁如果你當日或者係最好唔好過2點鐘啦，因為好多啲節數啊嗰啲情況咧OK，咁你可能即係最好朝頭早啦 OK， 咁你即係只要沽出咗啲股票咧，咁然之後就再開下月倉咧，其實你都係等於一個轉倉嘅動作嘅 OK， 即係假如你接咗貨OK， 咁再沽出再開下月倉咧，就等於係轉倉，不過有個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咧你個使費會多咗啦，因為可能你要俾啲即係經紀佣金咁樣OK 咁但係就唔使驚嘅，因為你只要沽出咗開翻下月倉，啲錢翻嚟，咁咧就即係條負數咧可以冚得翻嘅咁你即日做呢樣嘢咧咁個戶口咧就唔會出現啲負數啦，又唔會俾人 call 孖展，因為暫時嚟講咧，即係股票交收都唔係即時嘅都係即係 T+2咁樣咁所以有水位俾你走賺嘅OK， 所以有啲朋友做開股票期權而就仲係好擔心接貨嘅話咧，其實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因為你好少話即係成批貨你要用現金去找數嘅呢樣嘢OK，再加上一樣嘢咧就係好多即係股票期權咧，即係你接嘅貨咧翻嚟咧都可以做槓桿，即係可以做孖展，即係你擺喺度咧，其實咧就算擺喺度咧咁你都唔使俾晒成批貨嘅貨款啦咁就已經可以擺喺度，不過你就要有個借貸嘅成本喺度點解咯OK 咁所以即係對於接唔接貨呢方面咧咁就唔使太擔心嘅OK 就算即係中途俾人行使咧，咁其實我都係咁做法嘅，即係就可能即係沽咗股票再開下月倉咁樣咁我都係咁做法。好啦，咁另外即係如果係 short put 倉咧，就要留意翻即係除息嘅影響啦OK，咁short put 其實有樣嘢幾着數嘅咧，就係咧你嘅標的物咧嘅股票咧，如果係除息咧你就可以叫做係賺埋嗰口息啦，因為咁佢嗰個期權金咧會加埋嗰個除淨嗰個價值上去嘅OK 咁但係呢個你要留意翻咧，倒翻轉頭如果係 long call 就冇喎你 short put 咧就有嘅，即係包括埋嗰個除息嘅OK，咁但係就其實條數都係一樣嘅，因為嗰個價咧其實都係扣翻即係個除息咧都會喺個股價度扣翻，其實條數就一樣，但係就感覺上咧好似你做 short put 咧嗰個月除息咧就會派埋息俾你咁解咯好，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個例子啦咁咧呢度就用翻騰訊啦，咁今日去做一個 capture， 咁當時股價係447蚊啦咁就有10張嘅騰訊合約咧就係450蚊其實係一個真倉嚟嘅佢唔係嚟嘅不過都係賺緊錢嘅，你睇到嘅OK， 未轉倉嘅，但係已經係賺緊錢咁雖然依家就去到即係447蚊啦，咁其實就好近咧，嗰個行使價啦450蚊啦咁爭嘅3蚊度啦咁你話咦都好似蝕嘅喎咁但係咧如果你通過一個轉倉嘅動作咧咁就可以即係我哋叫做扭轉乾坤啦，或者將個 situation 咧係改善好，咁好啦，咁首先你睇翻咧7月份咧當時即係嗰個報價咧
就係即係嗰個成交價10蚊8毫啦，咁其實都係差唔多啦嚇，因為即係買嗰邊10蚊5毫，沽嗰邊11蚊多啲嚇，咁10蚊8毫咧就係一個好合理可以成交到嘅價錢嚟嘅。好啦，咁你好啦，咁啊搬去下個月啦，咁下個月咧我哋有等價轉倉啦，咁啊等價轉倉咧就係可以即係轉翻去下個月8月份嘅450蚊啦。就咁你收翻22蚊喎，咁其實就你其實坐喺度咩都唔使做啦嚇，咁你賺咗11個幾，OK 啊，咁但係當然嘅個股票咧會有機會會再跌落去啦，咁但係其實你已經賺咗㗎啦，個11個幾啊 ，OK， 即係賺多賺咗11個幾，咁你個我哋叫做接貨價咧又推低咗十幾蚊㗎啦嚇 ，OK 嚇。咁好聽落去都幾着數嘅，但係如果你當你去到急跌嗰陣咧，咁其實就可能你會後悔啊！點解真係要賺咗多少少錢咧？咁樣啊？好啦，咁就至於價外嘅轉倉咧，就係咁啦。就係可以推到落邊度咧？可以推到落430啦，就12個5毫9啦。咁即係，但係咧都仲有差唔多2蚊賺。即係你推低2格喎已經嚇，但係咧都仲有2蚊賺喎，咁都 OK 嘅喎 OK，咁啊430咧就都仲係一個，即係如果你下個月接咧都係一個唔錯啦，我自己覺得嚇，即係比現價即係低咁多嚇 OK，咁就咁但係如果再低一格咧就會有少少虧蝕啦嚇，咁啊大概個零銀錢到啦嚇，咁 which is 我覺得咧都係 OK， 因為你第一口450蚊你 short put 翻嚟咧，你都唔止收過幾啩，咁其實即係你真係如果你真係好驚咁，你咪當平手走人咯 ，OK 嚇。咁但係如果你冇唔係話好驚嘅，咁咪即係推2格咯咁啊推1格都得㗎，咁都有即係16個半嘅期權金收下呢度OK。好啦，咁至於咩係甩價咧？嗱，咁甩價咧嘅意思咧就係咧 ，OK， 嗱，譬如好7月份你10蚊8毫平個倉啦 ，OK， 咁哇忽然間由個價咧由447咧去到 let's say 457啦嚇 ，OK， 因為今日有冇上過457咧最多都係450啫，450啦嚇 ，OK。447去到450咧，即係多3蚊OK。咁你當你升咗嗰陣咧，下個月個 short put 咧個期權金會縮嘅 OK。咁可能22蚊就得翻20蚊啊，或者19蚊啊，咁都未定嘅 OK。咁喺呢度咧，你其實係賺少咗嘅OK。好啦，咁呢度咧亦都睇到一樣嘢咧，就係咧，如果你太過價內即係入價嘅話咧，其實基本上係冇乜時間值嘅。OK， 好似譬如話560蚊嘅行使價啦，就係收大概114啦，差唔多啦114啦咁你將560蚊咧，再減翻114咧，就差唔多等於447噶啦咁啊446啦 OK， 咁就係啦，咁就叫做差唔多係冇時間值噶啦，即係你去到咁遠咧OK。咁所以你等價轉倉有等價轉倉就好啊，價外咧有價外嘅好，但係價內就好少有啦。我相信啦，即係你褪高一格，即係去到460，咁你都係收多6蚊嘅喎，咁啊唔划算啊呢啲 OK。咁啊最好就接近等價啦，咁啊個期權金咧係即係個時間值咧係收得最多嘅OK。咁就咁呢度就係啦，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如果問題你可以喺個頻道度問啦。好啦，咁新股就好耐都冇見到有嘅喎，咁最近有一隻咧巨無霸出咗嚟OK，咁集資成500幾億㗎，呢個叫做咧中濟鬱倉中濟鬱倉話都好翹口嘅名OK，咁呢個咩嚟嘅咧？咁咧其實咧個公司咧就係全球領先嘅光互聯解決方案啦。咁其光互聯解決方案咧，通過光纖傳輸嘅數據啦，喺日益複雜嘅數據密集嘅雲端或 AI 基礎設施上面咧，實現伺服器
交互器其實同埋其他網絡之間嘅溝通，一個高速嘅溝通嚟嘅嚇。OK， 咁就都幾大，同埋都係行業嘅龍頭嚟嘅呢隻咧嚇。咁啊喺本身喺 A 股上市啦，咁就咁呢隻新股咧，其實都好多，即係個保薦人咧都係粒粒皆星噶啦嚇。咁即係啲大雕嚟噶啦嚇。OK， 咁啊趁依家即係可能冇乜新股上啊，咁啊就只係同期咧只有一隻嘅啫嚇。OK， 咁就講埋少少先啦。咁其實佢 A 股有上啦，股票本身咧其實就 OK 嘅，唔錯添嘅嚇。咁啊，每年嗰個增長營業額啊，順利嘅增長咧，都非常之勁嘅嚇。OK， 咁唯一一個唔好咧，就係佢喺 A 股上咗嚇，同埋咧就如果以定價嚟講咧，1010咧嗰個最高嘅發售價咧，其實就冇乜水位嘅嚇。咁但係呢隻股票會唔會好似當年嘅寧德時代，即係啱啱上嗰陣咧，就都叫做平平無奇咁啦嚇。OK。咁但係去到可能即係過一排啊，咁會有機會爆升咯。我覺得呢隻咧係有機會嘅。咁你睇翻嗰啲保薦人啊，同埋咧呢個啲基石啊，都係陣容鼎盛嚇。咁我自己就有少少心大心細啦嚇，但係我都會抽嘅呢隻嚇。但係咧就我就要計嗰條數咧嚇，咁可能咧就預啱。一個數可以中到一手就算㗎啦嚇。OK， 咁我就未必會好大手去抽啊。OK， 因為呢啲可能即係你買咗之後咧，即係個升幅咧都未必係即時啊，都會係可能即係打後嗰啲時間咧先會見到啦嚇。同埋咧呢隻新股咧都有綠牌嘅，咁如果破發嘅話咧，咁我就覺得正啦。OK。同埋咧就因為嗰個日價太少咧，呢個係最高定價。如果佢真係可以定低少少咧，就會好啲啦嚇。咁啊，即係稍為覺得佢進取咗啲。但係如果以佢嘅增長率嚟講咧，我就覺得即係值得買嘅呢個股票啊。OK， 咁至於抽咧就會啦，但係就未必話會好大注嚇。咁呢啲唔係投資建議啊，咁都係。即係抽唔抽，抽幾多咁留翻你自己去諗啦。好啦，咁至於個指數嗰度咧，就即係今日升咗300幾點啦。即係成個月咧都破晒位噶啦，就總共升咗2184點噶啦嚇，即係比月初開倉嗰陣啦。咁個倉咧就褪咗嘅，咁上次都講過噶啦，就由個行使價248咧就褪到去256嘅。咁今日咧就收25210啦，咁其實都係爭400點到。本來中間都可以做啲嘢嘅嚇，咁但係我就決定咧，都係再等一等啊。咁啊，即係呢個期權咧，都係一個消耗戰嚟嘅。咁啊，再睇下消耗下敵人嘅實力先嚇，咁啊睇下點啦嚇。OK， 咁啊係擔心啊，有少少擔心，因為始終冇保護啊嘛嚇，即係可以輸好多嚇。OK。咁但係就中間咧，我就唔會再做 update 嘅，即係如果要做嘢咧咁就都係會下一次咧先至通知到大家噶啦。咁如果真係中間有啲倉位嘅問題啊，譬如即係有啲倉擺喺度又唔知點算啦，咁你喺頻道嗰度問啦咁我即係會 check 多啲噶啦呢個禮拜啊，因為始終即係個示範倉咧都有少少爆地啊。OK 嚇，咁我就唔想一啲朋友就係咯，即係出現啲問題啊。OK， 咁但係其實如果你都有跟住做轉咗去256嘅話咧，咁可能都有機會要再轉下月都未定啊。但係我就未決定嘅依家咁就即係稍後咧就要下個禮拜咧先至通知到大家。OK， 咁如果有meantime 如果有問題嘅又唔知點處理嘅，咁你喺個頻道度問下，我盡量即係可能每日都 check 住每兩日啦。OK 都 check 住啦。OK， 咁睇下大家就個情況係點啦。如果可以幫到嘅就幫啦。OK， 咁我自己本身咧都
有啲倉喺256嘅。OK， 就248就冇擺到。OK， 我自己倉咧就喺256，咁我自己都冇保護嗰啲倉啊。OK， 一樣噶，同個示範倉嘅情況咁但係我比較重倉啦，反而喺266咁都未平倉咁再消耗下佢先 OK， 好，咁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先。咁如果有喜歡呢段片就俾個 like 支持下。咁你如無意外咧，就喺結算日咧就再見大家，拜拜。